Hello，大家好啊，我係 RM 仔啊。咁今次我會為大家講下聽晚國際騎師錦標賽嘅賽事咯喎。大家睇我一身咁特別裝扮，一個口罩，大家會唔會覺得我會推介上季阿潘頓田草野馬時候蒙面俠嘅一身打扮呢？答案係唔係嘅？睇埋副風鏡，副風鏡呢係莫亞贏幸運年年嗰陣時掉出嚟嘅。咁作為佢嘅粉絲，咁我當然精神上支持佢啦。咁睇埋個配搭方面咯喎，鄭朗星、紫電明珠、星龍、王者拍檔特務飛龍啦，就冷嘅應該都仲未係時候。紫電明珠呢，紫電明珠啦，星龍、王者拍檔睇極呢都係牌面馬，但係諗深一層，紫電明珠呢冇蔣嘉琪個減磅，唔知發揮會點樣，同埋內真係隻勁力嚟，睇下早段呢會唔會頂住咗佢。星龍上次呢，我就係個發揮非常之好，贏2個馬位返嚟，但係今次重磅咗喎又。咁睇下個質素係咪真係超到4班？咁我相信佢前景係樂觀嘅。王者拍檔睇翻佢贏馬，冚唪唥都係袋鼠騎師，唔係袋鼠騎師呢，發揮真係一般。咁你可以話湯子傑都識得跑到入嚟喎，咁你自己睇下啦。咁同埋佢又跑得密。咁講翻莫亞啦，莫亞好富有，我都唔知點解會咁熱嘅喎。隻馬真係都仲未係嚟得好夠喎。咁時勝意啦，上次時勝意田泰安沿途3點網空呢，都跑到個第2返嚟，相當之叻仔啊！今次2檔莫亞，睇下會唔會重溫6年前呢對騎練組合勁擊咁樣啦。拉翻張頭馬啦又。咁肇慶威威啦，咁阿強哥啲馬就睇下點樣啦。美關美麗巨星絕對有機會攞分嘅呢隻馬。上次早段潘頓相當之有誠意，攝咗個內欄，搶咗淡定嘅史卓峰各位。咁有個靚嘅先機喺度啦。咁隻路梗係好走啦。跑第2，相反史卓峰嗰隻又要掟出大外碟去追，跑到第4。睇下今次會唔會調翻轉啦？因為大家相差副品進一步收窄咗少少。咁我今次呢，都唔係推介莫亞，即係咁強烈推介莫亞俾大家，反而我會推介6號雷景芬，上屆嘅冠軍騎，上屆呢個錦標賽冠軍嘅騎師。睇翻啦喎，競進時代啦，競進時代其實一般般嚟講呢，可能都冇乜分攞到手。開心健康，記唔記得上季莫亞點樣由後邊砌上嚟同人平頭？過一季咯喎，評分相若啊，同埋睇翻佢開季個狀態呢，都嚟得唔錯啊。咁所以睇一睇呢，可唔可以維持到呢個勁勢啦？因為你見佢啲飛全部聚晒落時勝呢度。咁而家唔係買佢獨贏咁樣，係騎師王啊嘛。最緊要係攞分。咁其次第三關咯喎，順時有緣。順時有緣呢隻馬呢，其實個表現都相當穩定啊！睇翻近3次都跑得非常之接近有獎金。上次無啦啦落埋千二米度，
都跑到個第四翻嚟，咁啊，梗係輸好遠啦。今次上翻嚟叫做首本啊，較首本嘅路程啦。咁睇下佢攝位上邊會唔會好啲？尾關最有機會得分，梗係爪王烈焰啦。諗嚟諗去都唔明點解上次會跑到咁樣，基本上真係肯定入萬三甲噶嘛。咁今次睇下雷景芬發揮得好唔好啦。呢隻絕對有能力係攞到分嘅。跟住就8號啦，杜滿來呢，頭關花紅啦，1000一定冇千二咁好噶啦。但係睇下3落4賺唔賺到個級數翻嚟。次關馬飛龍呢，最近試習個狀態嚟得相當之好啊。同埋你睇翻佢上次贏馬呢係60分，今次係55分，相足足係低咗5分。睇下佢個外檔會唔會害咗佢？跟住就會揀第3關嘅最歡笑啦。最歡笑呢5上4，名次依然接近啊。今次有杜滿來喺度咧，唔知會唔會再好少少？頭先呢就係睇下個發揮係點樣啦。咁次我呢，我就會揀6號雷景芬、8號杜滿來同埋4號嘅莫亞。咁如果馬膽嚟講呢，咁就會5場6號嘅士聖衣啦，同埋8場4號嘅爪王烈焰。多謝各位，今次分享係到呢度。